點啊？覺得呢個講座？其實咧就我仔佢參加咗個商務嘅比賽，咁嗰日咧我就跟埋去拍攝，因為啲同學仔個個都唔嚟，佢做 leader 嘅，咁啊影嗰時候，好好玩喎！我又做埋個導演，係咩？跟住咧又幫手做一動作溜溜，跟住第二日咧咁我去上堂咧同佢跳舞啊，咁然後咧就睇到你個 road show 啊，我好中意喎，真係好有興趣喎咁樣咯。唔係你見到頭先啲學員啦，都其實玩得好開心。但係其實佢哋嗰啲風格都好似你平時拍戲，有出成節劇嗰啲戲咧，我睇晒嘅，我真係，我屋企好多你啲。下次攞嚟一簽名啦，幫你嚇。你就攞個軟硬體咁就簽咪得咯。係啊。我啲仔都好中意睇你。有冇分啊你？佢而家還緊啊，分啊，喺中食道原來。係唔該，可唔可以借支筆俾我？係，唔該。好，你想簽喺邊？我簽喺度啦，梗係係咯。O K，仲有啊，仲有。喂，咁我攞翻5隻填翻你。哦，好，你攞其他啲攞。